YesBox 嘅觀眾大家好，我係無名指嘅編劇導演孔令正 James。係啊，好早嘅時候啦，已經覺得呢個爸爸嘅氣質係好難拿捏啦。咁自己覺得阿黃啦，郭富城佢自己亦都係一個運動員，好似戲入邊一個過氣嘅壁球手。我俾劇本去睇，差唔多好似1個星期內啦，幾日內，咁佢又打返俾我，佢話好中意呢個戲，但係佢好憎呢個爸爸，因為佢自己一個好愛屋企嘅爸爸啦。對於佢嚟講，一個好大嘅挑戰啦。佢都想做一啲佢之前未演過嘅角色，俾到觀眾一個能量，一個希望去繼續走自己嘅路。阿黃睇完之後，自己感受都好深啦。好幸運就係大家就好快就決定真係要將呢部戲拍出嚟。其實佢係一個好容易接近嘅人，即係佢有一份好大嘅能量啊！佢每一日都帶住好強嘅能量，佢嘅樂觀咧係好有感染力嘅，你會令到身邊嘅人都會忽然間精神起上嚟嘅。之前係覺得佢係一個好有經驗嘅前輩啦，但係相處落先發覺原來大家可以做到朋友啊，建立咗一個友誼咯。咁覺得呢樣嘢好珍惜啊！即係呢個角色對於佢嚟講好驚喜，佢從來都未演出過。咁到拍攝嘅時候，佢喺現場真係大家都覺得佢好似一個嫲嫲咁樣照顧住所有人，佢好溫柔啦。平時同你傾偈嘅時候，又會將自己嘅真係心裏邊諗嘅一啲嘢，好直接咁樣去同大家去傾啦。即係大家之間嗰個距離好近啊！好驚喜㗎，我覺得佢嘅演出，因為我哋未合作過。咁我認識佢嘅時候，佢只係得17歲。咁係一個真係好年輕嘅一個少女，咁所以拍攝之前，我帶咗佢去探訪一啲脊髓肌肉萎縮症嘅屋企啊，同佢哋嘅家人傾偈啊，同患者傾偈啊，做一啲事前嘅準備啊，揾咗 acting coach 啦，即係一啲專業嘅演出嘅訓練。想幫佢進入個角色啦。到拍攝嘅時候就覺得原來之前嘅憂慮係多咗，因為佢真係好明白鄧慈呢個人物嘅狀態。咁加上人物同佢自己嘅年紀一樣 Natalie 就好直接就會知道，咁所以出嚟嘅效果好真實，我哋都好驚喜咯。係喺無名指之後咧，我拍攝咗另一部新嘅作品啦。咁好幸運都揾咗一班真係好好嘅班底同埋演員啦，演員有古天樂先生啊、謝君豪先生啊、任達華先生啊。部戲係一個關於偵探嘅故事啦，咁套戲就叫《偵戰》啦。裏邊古天樂先生家庭有一啲悲劇發生咗，令到佢只係集中喺佢自己工作，就係一個偵探，男性化嘅電影嚟嘅，同無名指好唔同啦。規模會比較大少少，咁所以花咗好多時間喺前期啊，即係製作上邊，包括好多一啲場景啊，有啲動作嘅元素喺入邊啊，幾大嘅挑戰嘅對於我嚟講，幾新嘅嘗試。無名指其實係講緊時間嘅流逝啦。我哋作為城市嘅都市嘅人，我哋好多時捉唔緊同屋企人嘅相處，亦都未必好直接講到自己心裏邊想講嘅説話。希望觀眾睇完之後花多啲時間喺屋企人身上，有機會嘅話食多餐飯，試下講下自己心裏邊嘅説話。因為有好多時對屋企人我哋溝通好直白，好多摩擦，好多矛盾，但係唔代表我哋唔緊張，唔代表我哋唔愛。講出嚟嘅話，佢哋先會感受到。咁希望呢部戲帶到呢個訊息俾觀眾。拍攝嘅時候都好順暢咯，同埋睇到佢同阿黃同 Natalie 之間係真係一日一日咁積累緊一個好似一家人嘅感情。